無痛水光係我一直都好想做嘅，我想用 Bubble 360做出水光針嘅效果。一路咧我哋就試好多精華啦，最貴最出名嗰啲試過，唔出名嘅又試過，硬係試唔到一隻咧做完有即刻嘅水光感。試咗20幾30隻精華之後咧，我都就嚟要放棄噶啦，然後佢就出現咗啦。佢係西班牙嘅牌子嚟嘅，個代理嗰位先生咧係突然間上嚟俾支 sample 啦，咁佢非常之有自信嘅，佢話試完之後你會好快揾我嘅。咁我心諗咪又係 PDRN 同埋 HA 支都有呢啲成分噶啦，咁但係我見佢咁有自信啦，我就好即刻試啦。但係咧嗰一日咧就已經冇晒面俾我試啦，因為所有同事都俾我打咗唔同嘅儀器啦，得翻一個人係冇做機嘅啫。佢係咩人呢？佢就係我嘅前台小姐啦。佢嘅皮膚咧係長期處於敏感生紅點嘅狀態嘅，然後好乾啦，乾到會甩皮啦、鞋手啦、起晒紋咁樣啦。但係咧佢做咩機都會起爛嘅，連做個 peeling 都會紅腫嘅，所以我望住佢，佢又望住我，一臉不願意咁樣。我話不如俾我試下啦 ，Bubble 姐，最多我同你打0.5咁錢啦。咁佢先應承我。打咗一邊面之後咧，我哋就發現，咦，好似有料到喎，即刻白咗同埋有嗰種水嫩嘅感覺。做完兩邊之後咧，係靚到真係要叫出嚟嘅。佢咧自己咧笑眯眯咁望住塊鏡，照咗好耐，覺得自己好靚。咁我就即刻打俾個代理啦，我話我要買，我要俾錢，可唔可以而家就送過嚟？點解佢嘅效果咁好呢？佢嘅即時效果咧係嚟自於透明質酸嘅原料嘅質量好啦，皮膚相容度高啦，唔同嘅大小分子調配恰當咧，先有呢個即時嘅 bling bling 感。咁我哋試過好多種透明質酸嘅精華啦，都冇呢個效果嘅。呢支咧係真係好犀利。PDRN 就冇咁快見效嘅，佢入到皮膚做淺層嘅一啲細胞修復同埋再生啦，慢慢咧就令健康嘅皮膚皮層增厚，自身嘅鎖水能力咧就會變好噶啦。咁同 Bubble 本身粒凸洞毛孔嗰個療程有咩分別呢？兩個療程嘅目的係唔一樣嘅。水光療程咧係要一個即時嘅保濕、即時嘅靚啦，咁係針對嘅皮層咧係比較淺嘅，所以無論係精華嘅選擇啦，定係針刺入嘅深度咧，都係為淺層皮膚而設嘅。咁我哋打出嚟嘅目標咧就係打出水光、水嫩嘅感覺，而盡量避免紅腫同埋修復期嘅。你做完之後係馬上可以出街見人噶啦。但係粒凸洞毛孔嗰個療程咧，佢針對嘅問題比較深啲，精華咧係要用一啲比較強嘅膠原蛋白增生劑，針刺入嘅深度亦都係要比較深嘅。做完嗰一刻咧，一定唔會靚噶啦，效果亦都要等3至4個星期先至會見到嘅。咁 Bubble 360同普通嘅導入機有咩唔同呢？導入儀器咧，佢係完全唔會破損表皮嘅。例如細胞機就用超聲波做啦 ，DEP 就係用電做啦。咁但係點樣咧都唔及得真正喺個表皮度開一啲真實嘅窿去做滲透嗰個效果，亦都冇咗皮膚受外界刺激之後為咗生存落去而不顧一切咁樣吸營養，有幾多吸幾多嗰種迫切。